咁我都再問下 Jamie 先啦，即係呢一種嘅無聲危機，你覺得你會睇到未來會有啲咩嘅情況？你覺得繼續落去？其實我覺得我哋要用一啲正面嘅方法去面對新一代 AI 科技，咁所以令我更加覺得呢個 mental health 方面咧，其實係好重要嘅 focus 咯。咁所以正正就係今日我哋點解揾 Alan 上嚟講下佢嘅 products 啊，各樣嘢啊，都分享下佢嘅心路歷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如果你對我哋嘅內容有共鳴，請你俾個 like 嚟支持我哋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如果你有建議同埋想法想表達俾我哋知道嘅，歡迎你都留言俾我哋啊！如果你都關注 CEO 嘅身心靈健康，對我哋嘅議題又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不斷嘅更新啦。